大家好，我是 Chloe 朱子瑶。最近每朝起身皮肤都觉得好干啦。喺呢个时候，皮肤正正流失紧水分同埋骨胶原。如果仲唔补充翻啲骨胶原嘅话，就好容易老噶啦。只不过平时翻工咁忙，连三餐啊都唔定时啦，有边有时间花几个钟头去煲汤煮饭啦？好彩速食逆袭而家推出咗芥子碗仔翅，俾我哋呢啲都市嘅大忙人可以喺短时间入边享受最优质嘅食品。烹调方法非常简单，将成包碗仔翅放入去滚水入边，然后等十二分钟。十二分钟之后咧，将成包碗仔翅拎出嚟，剪开袋口放入去碗入边，咁就搞掂噶啦。大家可以见到啦，碗中嘅碗仔翅比例均匀，夹杂丰富嘅肉丝、鱼皮丝、木耳丝同埋鸡蛋，真材实料噶。